最低工資法咧，我相信一定同你有關，即係唔係窒你咧話你低工資，係即係話你工時長。哦，咁呢個記者就做呢個記者啲傳媒呢行就常有現象嚟啊。不過有關你嘅即係最低工資法喺你身上點 apply 咧，一陣稍後先講。我而家想講咧就係都係要講翻嗰句政府。過去所有嘅政策都係叫做一半唔做一半，即係咧，即係食飯咁樣，天一半地一半咁樣嘅。嗱，今次嘅最低工資法咧，就已經咧就出現咗，就係所謂嘅飯鐘錢同埋呢個假期錢嘅爭拗啦。咁而家咧，我哋有道理咧，就即係叫做懷疑咧，其實嗰啲嘅功能組別議員點解咧一開初就支持立呢個最低工資法咧，就已經收到風，政府唔打算喺呢兩個方面咧去作出任何嘅指引。咁所以咧，淨係靠呢兩條橋啊，就已經足以廢咗你最低工資法啦。不過講開講喎，早前咧一兩日前咧，我就喺茶餐廳食晏晝，就聽到有3個我睇到可能係喺工廠入邊做中層管理嘅人，佢就大鬧政府，就頭先你呢句啦，就話如果你淨係計28、30、25嗰時爭拗緊，但係唔去先去有個規範，就係喂點計先？點樣計其實係好影響到究竟28啦、30定係25嘅。係啦，其實呢個數字唔重要㗎。所以咧就即係話咧，唔需要一啲嘅咩嘅局長咁嘅質素，係啦，咁高質素咧，都已經睇出呢個漏洞。咁所以咧，我就真係有理由懷疑咧，政府係專登一開初立法嘅時候咧，就已經放咗風俾嗰班功能組別嘅議員，就話放心啦，有路㗎啦，有路俾你哋行㗎啦咁樣。未必係咁早嘅，如果唔係大家樂就唔會領嘢啦。大家樂唔係領嘢啊，大家樂就係太早做嘢啫。即係大家樂可能係太早知道啦。佢知道咗咪做嘢咯，就更加證明啦。真係講真嗱，不過咧我話大家聽，就算政府真係有指引，要求呢個僱主咧喺飯鐘錢同埋呢一個嘅假期錢都要俾足都好啦，仲有路行嘅。其實咧嗱，啱咧就有一個新發現，原來我發覺到好多報章嘅招聘廣告咧就多咗好多，突然間呢幾日啊。招聘學徒4000蚊啫。咁啊記者打電話去問啦，你點解會咁低人工啊？我有興趣，不過好似好低喎咁個對方就答啦，學徒嚟嘅啫喎，你學嘢嘅啫喎，我梗係唔會俾足你啦。嗱，咁呢一樣嘢咧又係啦，呢個有一個叫含混地方啦。仲有嘅就唔使呢條橋啦，即刻彈多2條橋出嚟都得啦，就係話第一自僱人士係嘛？你即係總言之，我係聘用你嘅無限公司。聘用你嘅服務，咁你自己出幾多自己糧就你間公司嘅事啦。第二就係話咩咧？就係話會令到啲員工好慘，就係話我 peak hour 嘅時候先至需要你，嗰啲 long peak hour 唔該你走。即係話9點到1點。係啦，如果有餐飲就係咁啦。咁就食飯時間咧就2點半你去先，唔好阻住晒，就2點半翻嚟就繼續做6點。係啦，咁所以咧嗱，講真啦，呢個最低工資法我哋想講一樣嘢。嗱，你哋可能唔知道，我由始至終都係反對最低工資法。但係我嗰陣時講就話，我只係批評張宇人咧，你20蚊你都噏得出口咧，你就真係實在太過無良啦咁樣。但係其實最低工資法嘅問題喺邊度咧？就係太多細節，太多嗱立法咧，其實係一定要照顧呢一樣嘢。有句説話叫做魔鬼在細節中，係啦。呢個余若薇呢個吳靄儀啊，吳靄儀嗰陣時講呢個政制啊，佢就講咗好多次啦。政府就呢條橋冇細節嘅，好多都係大原則嘅嘢。呢度又要踩翻民主黨一腳啦，即係未傾細節就支持人哋通過。今次你都係嘅喎，勞工界咧老實咁講又係嘅喎。點解你未傾細節你就急通過呢個法例咧？嗱，你通過咗法例咧，而家咧就出現咗問題咩咧？唔單止勞工不獲其利，將會獲得其害。個害喺邊？我頭先講咗啦，我可以預計幾種嘅現象將會出現。第一，失業率上升；第二，就業不足率上升；第三，員工嗰個開支會大咗。因為點解啊？頭先所講啦，譬如餐飲業，你 peak hour 嚟做啦 ，non peak 你走啦，嗰啲人都要揾地方去㗎，唔通喺茶餐廳又坐低幾個鐘咩？一係就翻屋企。嗱，呢啲嘅情況咧就係話，當你唔傾細節嘅時候，草率咁樣去通過一個法例咧，你唔單止幫唔到嗰個勞工，
而且係害咗佢。仲有啊，你作為僱主先算啦都可以預計個員工同僱主嘅爭拗咧，唔會因為政府出嗰幾十個指引就會隨之而減少喎。係啦，因為咧大家會嗰個爭拗點定多咗嘅。多咗嘅，因為好多嘅人話僱主好多無良嘅嗱，固之然有無良僱主，但係都有啲咧可能係好認真嘅僱主咧，以前咧就會同大家有啲嘅叫默契，默契即係唔使講嘅。有時有啲嘢咧就係你讓下我，我讓下你咁樣啦。拉上補下啦。而家唔係喎，涉及法例呢個問題咧就犯法問題啦。以後咧我同員工咧就一定要講清講楚，乜乜計，乜乜唔計，乜乜計，乜乜唔計。咁於是咧就會即係將嗰個關係會緊張化。第一，第二，僱主嗰個有關計工時嘅開支會大增。點解啊？譬如我舉一個例子啫，譬如記者咁樣啦，狗仔隊。狗仔隊一跟人嘅時候就跟幾日㗎啦，咁又跟住咧可能每個月都要計數啦。今個月嘅工時幾多啊？咁樣跟住個人事部話你講啊，唔信你㗎嘛？哇，唔係又話跟係隨時話跟3日，唔使跟我嘅，冇嘢俾你跟阿志成唔可能。仲有啦，跟住個記者話喂，你唔信你揾我編輯傾啊咁樣，個編輯話喂，我都唔知嘅喎。即係所以咧有關嘅呢一啲嘅成本開支同爭拗咧將會大增。即係勞資關係咧，就將會係非常緊張。即係唔係話究竟個老闆定係員工啱定係唔啱？因為大家都唔想跌入咗嗰個陷阱一唔跌入陷阱，大家都好小心啦，大家都要計清楚。咁員工固之然以前冇呢個法例咧，就冇話蝕唔蝕底㗎，大家傾掂數咯。而家就唔同啦，計條數唔係喎，真係唔夠喎，唔夠數喎咁。係啦，咁所以咧，我話。其實點解我會反對呢個最低工資立法呢？其實就係呢個涉及到立法嗰個嘅藝術嘅問題，即係話呢，立法呢係免得過就唔立嘅，因為喺立法嘅時候呢，你就要傾清楚細節。而有關勞資雙方嗰個，如果你話涉及立呢個最低工資法，或者將來嘅所謂個時數嘅工時數嘅問題呢，都會牽涉到一啲咁樣叫你有張良計，我有過牆梯嘅情況。所以我咧一直強調一樣嘢，香港嗰個經濟核心問題或者勞資關係嘅問題咧，係建基於咩咧？都係嗰個所謂地產霸權嘅問題。因為香港做生意成本太高。點解嗰啲嘅僱主咧唔可以俾多少少人工你咧？其實除咗係因為有部分係無良嘅原因之外咧，就係因為佢嗰個 profit margin 太低。咁點解 profit margin 低咧？俾晒去邊咧？你做零售你就知啦，俾晒租金嗰度啦。據聞好似最近有個調查話，天水圍嘅呢一個粟米班塊飯我唔知點解咁中意大家食粟米班塊飯咧最近粟米班塊飯竟然係同市區灣仔銅鑼灣嗰啲咧唔差好遠。但係嗰度係天水圍嚟嘅，原因就係因為領匯入邊嘅租金咧就高。咁當然領匯就話唔同意啦，因為佢話做生意咧租金唔係一個最重要嘅成本咁樣啦絕對呢個係睜大眼講大話。香港絕對最大嘅成本喺個地嗰度。呢個咧，所以咧成日話咩香港低稅啊，咩最自由經濟啊，廢話啦。因為嗰個地產或者係嗰個租值咧係 cover 咗嗰個稅項。係啦，即係外國就可能你收3至4成稅㗎嘛，外國香港就10%啫。但係點解會差距仍然香港會咁個庫房你會仍然咁咩咧？就係因為喺之前咧個地產係用咗大筆錢去投咗嗰笪地，於是乎上邊嘅建築物又好。喺上面賴以生存嘅人嘅成本高咗，根本咁解決呢個問題呢，就唔係立呢個最低工資法，而係要立一個叫不公平競爭法。呢一樣嘢呢，其實我都講咗幾次啦，呢度再講咧，就係點樣破除地產霸權同埋訂立呢個呢個叫做不公平競爭法呢，先至係解決香港呢個所謂經濟深層次嘅問題嘅根本方法。